380尺間到3間房，我哋唔係硬式㗎，而係就係呢個間隔牆啦。我哋唔係用磚牆㗎，而係用咗板間牆，薄約50毫米，3幅牆加埋就係你間房帶出嚟嗰啲。走廊邊角用咗圓弧包邊，走過路過唔怕撞親，視覺上都唔會覺得壓迫。床頭做通天櫃，床底牽板收納。衣櫃中間鏤空一格做床頭櫃，唔使再擺多件家私，慳翻成個位。客房預留上下床位，今日住朋友，聽日住細路，一次做唔使再拆。最細嘅一間用地台床拉高使用效率，上櫃加中間留空書台加內置電掣位，一幅牆同時做到瞓、儲、寫。L 型廚房洗、切、煮，轉身就到。背牆用大板岩板一路通到吊櫃底，冇縫唔收油，一抹就乾淨。如果你都想實現細單位大升級，就記得即刻 WhatsApp 我哋啦。